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Money Crystal 啊。如果你哋想移民嚟到奧地利，又想住喺城市，但係覺得維也納太逼太多人嘅話咧，可以考慮下我而家住緊呢度 Graz 嘅喎。Graz 咧係 Steiermark 嘅首府，仲係咧奧地利第二大城市嚟㗎。雖然咧佢冇維也納咁大，但係咧佢都分為17個區㗎喎。如果你哋真係想住喺呢度，要揾住喺邊一個區咧，都有啲頭痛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帶你哋去深入了解下每一個區啦，睇下嗰一個區有啲乜嘢嘅景點啊，有啲咩休閒娛樂設施啊，同埋咧佢哋有冇啲大型嘅商場啊。最重要咧，我都會睇下喺網上邊有啲乜嘢租盤、放盤，睇下佢哋周圍嘅環境啦，同埋佢哋嘅售價、租價係幾多喎。今日第一集梗係要去第一區 Innerstadt 去睇下啦。喺1999年呢 Innerstadt 咧就被選為呢個世界歷史遺產地啊。當然會有好多有歷史價值嘅景點同埋呢個建築物啦。但係咧呢一區又好唔好住呢？我而家咧就帶你哋去睇下啦。我而家咧就嚟到 Jáchymini-pass 呢度啦。呢個咧可以話係 Graz 嘅最中心點。呢一個咧電車站係咧所有電車都會經過呢一度㗎，同埋咧都會有好多巴士行過呢度㗎，所以咧住喺呢度咧係超方便㗎。同埋咧呢一度亦都有好多鋪頭，好多嘢食㗎。我哋而家咧就去行下先。第一站呢，就係要揾下呢一個放租盤啊！佢呢就有70幾平方米，有1間廚房、2間睡房，只係租700幾歐咋。間 apartment 好似就係喺電車站對面啫喎。等我行入去睇下先。原來呢要住客先可以入去噶，唔緊要啦，我睇下周圍嘅環境先。喺度住唔單止一落樓呢就有唔同嘅嘢食啊，只要行遠少少，呢條路一直落去呢，就有我中意食嘅越南粉、日本麵。仲有不限時嘅食到飽啊！呢度都有一間華人開嘅超級市場㗎，好多時都可以揾到自己想要嘅食材。不過呢，價錢當然就會貴啲啦。另外呢，仲有土耳其人開嘅超市，有陣時都有啲驚喜㗎。跟住我哋就會行去呢個 Raubergasse 嗰度睇下呢個租盤啦。呢個租盤呢，就有42個 square meter， 有1個廚房、2間細房，成為呢581歐啊！呢條街呢就比較靜，唔多車，應該呢就會住得幾舒服嘅。如果要買嘢呢，只係需要行出1-2條街就有好多嘅鋪頭噶啦。雖然呢度嘅樓比較舊，但係呢佢嘅外形呢好有呢個歐洲特色，好靚啊！原來呢度都興一啲環保嘅鋪頭嘅喎，要買嘢就要自己攞啲罌嚟裝啦。而家我哋行去睇第2間租盤啦。我哋揾日嚟呢度食下，唔知幾多錢呢？一個 market set。呢間開喎，先見到有人入去喎，呢間。哦，係啊，我就話呢間店成日都唔開，我以為有人開隔離嘅，其實係。呢個售賣機買咩㗎？煙嘅。哦。你食咩煙？駱駝牌。其他啲都唔識㗎咯。哦，雲斯頓係啊係啊。
邊個紅曼啊？邊個紅曼？哦，呢個紅曼係啊係啊係啊，有啲純版。即係 XXL 係咩？點解啊？佢加大可能佢個多啲支數啩，都唔知。跟住要睇嘅租盤呢，就係60 square meter 2間房，成為840歐。啊係啊係啊，就係呢條街啦。Hansard Grass 啊。佢冇間，佢淨係話俾你聽係呢條街，佢唔會話俾你幾多號。係應該呢幾間。我覺得幾靚喎，點解？係咯。咁啊係。哇，幾靚喎！咁啊係未必係呢間。依家係咪好似 office 咯？咁啊係哦。呢啲咯。呢啲咯，係啊。呢度似啦，呢度就似住宅啦，呢啲。係，呢啲就似住宅。嗰啲哦，呢啲都有 lift 噶喎，喺度。呢啲咯。哦，係啊，住呢啲咯，係呢啲咯。原來嘉士有自己足球隊㗎，幾勁！就係喺呢個 Yakult Mini Plus 嘅電車站，沿住呢條電車軌呢，就可以行到另一個電車站，就係 Harpers 啦。Harpers 呢都係市中心嚟㗎，但係如果唔搭車嘅話呢，我哋沿住呢條路呢，就會經過好多好多嘅鋪頭㗎啦。我哋帶你去睇下。
其實喺 Harpers 呢都有一間56 square meter 嘅單位出租㗎，有2間房喺正市中心，都係795歐咋。我哋呢個去咗 Harpers 啊，呢個 Faber Glasses 同埋呢個 Five Heights Plaza， 我哋就呢2個未去。呢度呢就係 Faber Glasses 啦。咁你見到啲大塊空地啦，咁平時就係吉嘅。不過如果遇上啲節日呢，佢都會擺咗啲攤檔喺度做生意嘅。咁呢度都有間中小學嘅喎，咁小朋友就好即係方便啦返學。咁我見呢度嘅 apartment 呢，好多地下呢都係一啲鋪頭啦，跟住樓上先係住咁嘅喎。呢層樓呢，一睇落去就只係頂樓嚟㗎啦，所以呢個景觀非常之開揚啊，仲係複式嘅喎，有成呢100個 square meter 㗎，有4間房。不過層樓呢應該都幾有歷史下㗎啦，租金呢都唔貴嘅喎，係1100歐左右嘅。最後嘅租盤呢，就喺呢個 Five Heights Pass， 咁佢樓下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廣場啦，咁周圍兩邊呢，都有個停車場，咁可能都會有好多車出入嘅。而樓下呢，就有2間餐廳，一間呢就越南餐廳，一間就印度餐廳，我下次都要嚟試下先。呢間屋嘅面積呢，就有63個 square meter 啦，但係呢，就係得個廳嘅啫，冇房嘅，都係比較舊嘅。月租呢，就係660歐左右啦。apartment 呢就睇晒啦，我哋而家去行公園咯。而家冬天落咗葉呢，如果夏天呢度好多葉呢，都應該好靚咯。冬天個樣啊，都靚，有唔同嘅。呢個公園就真係公園嚟嘅啫喎，即係冇嗰啲湖啊，或者係遊樂場咁嘅喎。係有個湖仔。鬧交喺度，個個都捉住條魚喎，但佢哋唔係人嚟嘅喎，係咯，好似龍咁樣喎，有條尾，人魚，但係點解佢哋捉住條魚呢？咁佢哋花都噴水㗎喎。係啊，男女咁樣。我而家呢就喺呢個 Stockbird 啦，呢個 Stockbird 當然係一個遊客嘅景點啦。如果啲遊客嚟呢，通常都會係搭 lift 啦，或者搭個纜車。但係 as a local，梗係要當佢一個做運動嘅地方，梗係要行啦。你睇下，我已經索晒氣，因為呢要喺 Harpers 呢行上嚟呢度入口，其實呢都要經過一個斜坡㗎。所以我嚟到呢個入口嘅時候呢，已經喘晒氣。其實呢，佢仲有另外一個樓梯可以上去嘅。不過呢，而家因為冬天啦，佢就驚落雪有冰啊，所以呢驚造成危險，就閂咗。所以我哋而家呢就行呢條斜路。哇！我已經喘晒氣啦。但係呢，如果住喺度，用呢個地方嚟行山，去鍛鍊身體同埋去 keep fit 呢，真係好正㗎。
雖然行到上嚟喘晒氣，但係咧真係值得㗎。你睇下個風景幾靚，仲有鐘聲。而家咧係朝頭早，所以咧我諗嗰邊咧就應該係東邊。我哋見到個太陽，唔好以為嚟到呢度就係最高啊！其實咧仲可以上㗎。我哋上去睇下點先。啊！上到嚟咧，好似大地在我腳下。啊！我應該咧已經行到最高嘅地方啦！哇，今日雖然得-7度，但係行到上嚟咧，個身咧滾晒啊！喺呢個位咧，應該就係啲情人可以睇到日落嘅地方啦。我而家咧就喺 Kekabuk 呢一個電車站，過咗我身後邊呢一條路咧，就會出咗呢個 Innerstadt 噶咯。當我拍完第二區聖尼翁赫之後呢，我就會將條片放喺呢度。咁如果你哋而家想睇另外一啲關於呢個 Gus 嘅景點呢，就可以睇呢條片。臨走前睇埋我身後呢一條 Mur 河嘅景色啊，因為第時可能你哋會喺度跑步噶嘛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